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helly 啊。咁咧，今日就係嚟咗大阪嘅第二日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係揸車自駕遊去呢個白濱嗰邊嘅，咁就經過和歌山過去嘅。咁啊，呢個係中途一個驛站啦，後邊呢個景咧好靚。咁呢個驛站咧就種咗好多呢啲花圃啦，就好靚嘅。企喺度咧係好香嗰啲花香味嘅，好清幽嗰啲花味。咁咧就同埋好多人嚟到呢度咧，都喺度打卡咯。呢個驛站，哦，而家睇到呢一個似似地係熊貓樣喎，幾 colourful，幾靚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嚟咗呢個白濱嘅托呢市場啦。咁啊，而家係點零鐘到啦，不過都係好多人喺度食嘢嘅。咁佢呢個隔離咧就係買咗啲海鮮嗰啲，可以過去 BBQ。我哋研究一下先。咁我哋而家喺托呢嗰度就買咗份呢啲去 BBQ。咁佢如果喺度買咧，佢就話本身咧BBQ 嗰邊開爐費1000 yen 一個人嘅，咁而家就變500 yen 咧喺呢度買有。呢度咧就有好多貝類，呢啲北寄貝，呢啲就好大隻蜆，啲蜆800 yen 一隻，1500 yen 兩隻。呢度仲有呢啲螺咧，就400 yen一個。龍蝦都有啊，唔係啊，呢啲琵琶蝦應該係3000 yen 就100個 gram。龍蝦都有1800 yen 100個 gram。呢個市場好大，都幾好行，好乾淨㗎呢啲市場。佢呢度就有嗰啲養住嗰啲池啦。呢個市場乾貨濕貨都有，佢又冇嗰個塘戶嗰個咁大嘅，但係就都好行，啲地咧好乾爽，唔會濕隻隻。哦，表演啊，有表演，表演湯魚啊而家。咁咧喺魚市場嗰邊買咗啲海鮮過嚟咧，就可以減500 yen 呢個開爐費。本身1000 yen，而家就500 yen一個人。咁俾完錢之後咧，佢就會俾一套呢啲餐具。咁嘢飲咧就係有 free drink 嘅任飲。咁呢一個咧就係 BBQ 場啦，有好多台嘅。我哋買啲嘢咧。就喺晒度啊！啲蠔已經燒到叭叭聲。Tuna 刺身係1700 yen 度啦，好大份嘅呢個。呢一啲就係魚市場買嗰個3000 yen一份，加埋呢個赤貝，佢問咗佢，佢話都可以 BBQ 嘅。赤貝就買咗1000 yen 5個。試下呢個燒北寄貝先，好大嚿，好好味啊！呢個同食壽司嗰啲完全唔同啊！嗰啲點都有少少聲，呢個係完全冇啊！好啦，而家食飽飽就可以慢慢行街啦。
都唔可以行太耐啊，要去睇啲景點啊。而家差唔多3點啦。呢啲蝦片就646 yen，呢隻就3條7，一陣間都會買啲。行個灣乾貨類先。呢度好多啲梅啊！頭先元豪驛站嗰啲又係有呢啲梅啊！哦，呢度有得試。呢啲都係梅。哦，呢啲係麵嚟㗎，400 yen 一個，我以為啲糖。呢隻係橙肉㗎，咁啊係擠嚟飲㗎，但係裏邊全部都係橙肉。頭先喺驛站買咗一包，試都幾好味，不過就有啲甜。好多特產嘢啊！呢個咁咧就到呢個濕市場啦。下邊呢度咧，佢都有個 food court 仔嘅，原來買咗啲嘢食唔一定喺 BBQ 嗰邊嘅，咁咧就可以去呢度食開餐，都好多張台。哦，好大支呢個蜂蜜梅酒，2530 yen 啫，超大支。呢度賣酒區。係咁以喺魚市場行個彎啦。因為實在太多檔，介紹唔晒咁多。但係有一檔呢，頭先都有影過嘅，就係咧佢會有一個指定個鐘數咧，就係即刻劏一條 tuna 呢檔。已經劏好晒，而家喺呢度，哇，好靚喎！哦，佢而家劏完咧，要排隊啊！你睇下，好多人排隊買啊，原來。咁啊，兜嗰啲人龍睇下埋去幾錢一份先，唔知幾錢一份。好長啊條龍，想買都冇得買啊！300 yen 至500 yen， 另外嗰隻就800 yen， 唔貴喎。咁就買呢度呢啲咁多先，就諗住自己食同埋送俾人。咁咧就諗住買呢個，每款有1粒，就1180 yen。如果全部係金嗰啲咧，就990 yen。
咁見到呢一個呢1650 yen 一包，有幾款都好喎、有呢個果肉、一支飲品同埋一個好似啫喱咁啊，買一個先。